中日爭釣島拖到蒼井空唔撈，有黃岩島有釣魚台，強國今個夏天都唔知爭得邊個好啦。爭咩啊？溝埋你做瀨尿牛丸一份。咁又唔係咁講啊，聽下 Keith Sir 有咩睇法？美國喺2009、2010年重返亞洲之後咧，基本上將中國視為佢嘅假想敵，係好中意挑起咧東南亞國家以至日本同中國之間嘅衝突嘅。喺北太平洋咧，日軍同美軍咧係進行咗幾次聯合嘅演習，全部都係假想咧一個島嶼被人進攻，然之後咧由日軍同美軍聯合收復嘅。有美帝撐腰，梗係硬得起嚟啦。之但係日本嘅經濟一直走下坡，換首相又咪過乜？政局夠唔穩，點解仲有閒情逸致搞咁多嘢啊？如果喺外交上強硬，利用民族主義激發翻日本人嘅民族主義嘅話咧，對而家政府有利。再加上咧，如果係從戰略角度嚟講咧，日本人擁有咗釣魚台列島之後咧，佢個防空識別區咧係會向南大幅延伸。威脅咁大，但強國又咁軟弱，保釣都好似全靠民間咁。中國近呢幾年咧，同美國之間嘅衝突咧，或者分歧咧，越嚟越擴大。如果中國喺亞太地區咧展示武力，或者用相對強硬嘅手段處理領土糾紛咧，只會令到所謂嘅中國威脅論咧喺亞洲咧進一步加強。加上就快18大換屆，梗係唔想有咩大事發生啦。之但係日本政府最近想成個釣魚台買起，就唔到佢哋再遠啦。領導人紛紛出嚟發表強硬聲明，又派海監船出海，又軍演咁。人們都不禁要問，係咪打得成先？中國係一個初哥，佢從來未試過玩呢種遊戲，更加未建設好一支咧能夠應對高科技條件之下低烈度衝突嘅軍隊，所以對中國嚟講咧，亦都唔着數。好可能個發展方向就係咧，釣魚島由而家開始變成兩個政府之間衝突嘅一個原因。但係咧，雙方嘅民間人士咧係逐步淡出釣魚島嘅衝突，呢個釣魚島問題仲會拖多好多年添。咁搞法，咪等到我哋嘅蒼井空退休都未搞掂？